哇！喺呢個有冇啊？上水新康街31號有一間賣日本零食，就去睇下先。哇！好多日本嘢喎，好抵買。林林總總，咩都有喎，有啫喱啦，有飲品啦，薯片啦，餅乾啦，跟住啲鹽啦、糖啦、蜜糖啦、麻油啦、油啦、麵啦，好多好多。洗頭水啦，又真正日本入口嘅喎，得閒嚟睇下，好抵買喎。